第一個慢慢衝。好嗱，睇住佢肩咯喎，睇肩嚇，先睇肩，睇肩。嗱，佢咧呢個喐肩咧就對我哋肩周炎就好有幫助咯，就用到肩。好啦，第二個動作我哋用腰啦，就睇睇腰係係啦。第二個動作咧就又係用腰去發力咯喎。嗱，腰係啦，咁呢個用腰嘅發力咧就係幫助我哋嘅坐骨神經痛同埋旋轉嗰個腰椎啦。就所以咧呢一個動作咧有兩樣嘢嘅。初學者咧就用肩先啦，因為我哋鬆肩關節可以幫助肩周炎、鬆肩關節係啦。但係當佢發到腰嗰陣時候咧，就係鬆腰噶啦，明唔明啊？因為有角度。因為有角度，腰有角度。好啦，咁我想問下佢哋幾大力咧？譬如佢哋啱啱學咁樣，話唔夠力喎，唔夠力得唔得？唔得咯，係啦，唔夠力咯。因為咧，我哋係想要將呢個肩胛拉開。咁呢樣嘢都要講一樣，點解肩周炎咧係隨着我哋年紀呢度肩關節、手臂同呢個肩關節冇咗啲啫喱，係啦，冇咗啲潤滑劑，冇咗啲血液，咁佢就黐住咗，突然間肌肉抽筋，佢就鎖住晒啦。咁我哋一定要發力先至會將自我呢個拳打開，呢度肩打開。咁打開咗之後，我哋有血液，咁其實佢就有一個潤滑劑就旋轉得到。